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Ramus 啊。今日咧帶大家嚟清泰苑去睇兩個單位，一個兩房，一個三房單位。清泰苑咧本身嗰個位置啦，就喺長發村隔離啊。咁買嘢食嘢咧都非常之方便嘅。行過青衣地鐵站啦，大概都係5分鐘左右嘅路程。咁出發之前咧，提一提大家，如果大家對樓市資訊有興趣，或者想睇多啲唔同樓盤片，記得俾 like 同訂閱個頻道啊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出發。清泰苑位於青衣擔江山路8號，發展商係香港房委會，入伙日期由1988年9月開始。清泰苑一共有7座，提供2180個單位，實用面積由401尺去到645尺。小學校網係66，中學校網係葵青區。好，我哋入嚟單位參觀下先。單位位於 E 座嘅低層1號室，實用面積係401尺嘅。呢個係一個原裝嘅間隔嚟嘅，新十字型單位啦。之前可能都有介紹過，大家都有睇過好多。咁呢個係完全原裝嘅間隔。咁我哋入嚟參觀一下啦。嗱，一入屋呢度咧，先嚟洗手間。好啦，跟住嚟呢邊咧就會係廚房。嗱，廚房咧，我哋好多時睇呢啲新十字型單位咧，都會見到呢度有個騎樓位。好多時業主都會拆咗嘅，就將佢做大咗個廚房。咁我哋今次可以睇下原裝嗰個間隔會係點啦。原裝就係咁樣嘅。好啦，跟住再嚟，我哋過嚟客飯廳望一望。其實佢新十字型呢隻積咧嘅設計咧，有啲類似而家啲新樓盤好興嘅一隻，我哋叫蝴蝶積，即係一個中間一個大廳，咁啊房就擺咗喺兩邊嘅，呢邊一間房，跟住另外一邊有間房啊。咁啊有啲類似嗰啲新樓嘅蝴蝶積設計啦。好，我哋先望望景觀先。層數雖然唔高呢度，咁但係咧望翻出去有啲樹遮住咗。其實向前面嗰個方向咧就係青衣海濱長廊嘅方向嚟嘅，係望到過去荃灣嗰邊，望到少少海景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過嚟房間望一望，先望咗呢間房先啦。兩間房個面積差唔多大嘅，咁但係呢間房咧隻窗就會細少少。好啦，跟住我哋過嚟另外一間房望望。呢間房同隔離嗰間差唔多大，不過呢個窗就會大啲。景觀咧，兩間房同個廳都係同一個方向㗎啦。好啦，嗱呢個單位咧，我哋睇到嚟呢度，轉頭我哋再過去睇一個3房嘅單位。好，話咁快，我哋嚟到第2個單位啦。呢個單位咧係位於 G 座嘅低層1號室，實用面積554尺嘅。頭先我哋睇嗰個單位咧就完全原裝，乜都冇裝修過啦。呢個單位咧就調翻轉，呢個單位成個反轉裝修過晒㗎啦。咁一入屋，我哋先嚟睇睇廚房先。嗱，廚房頭先記唔記得我哋啱啱睇嗰個單位？廚房去到尾係有個騎樓嘅。其實原裝呢個單位都會係咁嘅。廚房位其實佢係去到尾嗰度咧，嗰個係一個騎樓位嚟嘅。咁但係大部分我哋之前睇過啲新十字型單位都係咁嘅啦。好多時業主就會將嗰個騎樓剝咗，咁就變咗成個做大個廚房嘅位置。咁而家我哋可以見到兩邊嘅備餐區啦，咁樣個廚房就會好用好多。好，我哋入嚟睇下先。嗱，嚟到尾呢度仲有個位可以攞嚟擺洗衣機。
554尺實用面積，呢個單位咧原裝佢係一個3房單位嚟嘅，呢隻我哋叫細3房單位。好，跟住我哋過嚟睇睇個洗手間先。洗手間都係全新裝修過晒㗎啦，做咗個企缸，做埋浴室寶。好，我哋先嚟個客飯廳望望，一個 L 型嘅客飯廳啦，擺嘢好好擺嘅，都唔即唔會話覺得好似L 型廳擺嘢好難擺咁。呢度係一個飯廳嘅位置啦，咁客廳佢呢度個闊度咧大概都有8尺幾嘅，擺梳化電視都綽綽有餘㗎啦。好，咁我哋嚟望一望個景觀先。景觀就望翻內園為主啦，側邊呢度會望到少少海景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入嚟呢間第一間細房望一望先。嗱，呢間就最細嘅一間房，咁擺牀嗰度咧，可能就要花多少少心思。呢個闊度咧，應該就啱啱好係6尺，做到一張單人床嘅啫。咁啊可以做張書台仔喺度。呢間房個面積會係最細咯。咁好多時咧，我哋有啲單位咧，如果譬如唔多人住嘅，佢又唔需要一定要有呢間細房咧，佢會直頭剝咗呢一埲牆，咁就變咗做到一個好大嘅正方形廳。好，跟住我哋再入嚟望望另外嗰2間房，先望咗呢一間先啦。呢間就第2大嘅房，比頭先嗰間大少少啦。好啦，最後我哋過嚟睇埋呢間主人房。呢間房就3間房之中最大間嘅，佢做咗一個地台床，咁啊可以多啲儲物空間。好啦，單位我哋介紹到嚟呢度。好，咁睇完單位啦，講講啦，而家清泰苑2手嘅放盤呢，尺價係由第2市場大概7000蚊，去到補埋地價大概13000蚊左右啦。咁近半年呢，大概有20宗左右成交，尺價係由7009蚊去到大概12000蚊，而清泰苑嘅折扣率呢，係由29% 去到33% 左右。好，2個單位參觀完啦，大家覺得點呢？可以喺留言區大家討論下。好，片尾都要提一提大家，如果各位觀眾啦，你哋係業主而家放緊盤或者準備想放盤嘅，想揾人去拍片介紹下你個單位嘅，可以喺資訊欄裏邊個 WhatsApp 連結聯絡我。好，咁呢集介紹到嚟呢度，拜拜。